我去跑街。咁如果咁樣有咩好講啊？如果係咁樣，阿姐姐我都唔知道你點。咁啊，姐姐你依家咩情況啊？姐姐你佢而家嗌我翻去，我唔想同佢翻去，我想就同佢分開。唔係你話佢啊？嗱，你依家我唔想同呢啲人講呢啲咁嘅嘢。唔係，我問你依家你嘅情況啊，即係你依家有咗 BB 係咪？冇錯啊，我係有咗啊。邊個嘅？人哋嘅咯。哦，即係唔係嗰個人負唔負責任先？係，冇錯。人哋一定負責任㗎啦。咁 OK 咯。呢個邊個嚟㗎？呢個倒數第一米唔出聲嘅，有個倒數第二米嘅。哦，唔知啦。但係佢成日纏住我，你知唔知啊？佢成日話我咧對佢唔住，話咁多年嘅感情攞呢啲嚟威脅我啊！你哋明唔明啊？我想問下太太，你辦咗扯咗證未㗎？未，應該未。未扯。可能同佢扯證㗎，佢帶咗我，幫我帶咗同佢喺度，我仲同佢扯證，你傻嘅咩？我唔知道，你都係男人，我都係男人，你點解幫女人講嘢㗎？仲有我同你哋講啊，嗰陣時咧我攞埋嗰啲銀紙啊，做埋嗰啲手術啊，咁後期嘅康復都有好多錢㗎，知唔知道啊？有得你個女有問題咯喎，係嘛？即係你攞晒啲錢，然後之後你攞咗去第二度，有得個女，然後之後走咗去，咁啊最好嘅方法係咪啊？嗱，姐姐我教你一個辦法，依家嗱。你好，Vivian。所以搏翻啲錢，先搏錢先可以賺得更多錢。唔好講嗰啲嘢啦，嗰啲錢已經冇咗啦，嗌嚟都冇用。姐姐我依家教你。我想教嗰個哥哥啊，哥哥呢個老婆咧已經同人哋有咗啦，你唔好要佢啦，不如你再去搏啦。嗱，你去搏嘅時候咧，你又唔好成日諗住贏，你一定要諗住輸，因為輸中自有黃金屋，輸中自有顏如玉。你輸得多咧就乜柒都有噶啦。佢搏啦，做到佢一樣，咩都乜柒係咪？你中意俾人屌係咪？呢度咁多男人，你都俾人哋屌下佢啦。哥哥你係咪心理變態嘅啫？其實，如果下意嘅話，你唔好拎明上嚟啊！你好似你老婆咁樣，啱先唔好拎明上嚟，直接上嚟啊！光明正大啊！講真嘅。佢個人生咧就係講嚟你夠唔夠開鏡上嚟啫，哥哥？係，你可唔可以開鏡啊？因為你老婆啱先佢係冇拎明嘅，你可唔可以啊？我仲要開鏡俾你哋睇啊！你哋傻嘅咩？你唔開鏡，你係先收聲先好冇？嗱，阿姐姐咁樣啊，仲網紅啊？嗱，姐姐咁樣，我依家教你一樣嘢。咗落去啦，佢一齊打咗落去。嗰個男人。阿姐姐喺度係咪？阿姐姐喺度，我喺度。嗱，我淨係教你嘅啫。你依家有咗幾個月度啊？有咗2個月。2個月，如果嗰個男人對你好、負責任，你跟住呢個男人先生咗佢出嚟，佢過嚟一次，你揾你依家呢個男朋友削佢一次，佢一過親嚟就削佢一次，然後到時生咗之後，就你去單方面。唔係，嗰個男人有冇家庭嘅？冇嘅。咁咪 OK 咯。佢過一次嚟，你嗌你依家。嗰個男人咩情況啊？嗰個男人咩情況？嗰個男人好大年紀嘅。哦。即係佢冇家庭嘅，但係大年紀係咪？即係嚟咗嗰啲咁樣，不過佢就好大年紀嘅，因為當時就係人哋幫手幫我，人哋對我好，你知唔知啊？明啦，係因為呢個男人幫咗你係咪？冇錯。咁而家呢個人都成日唔放過我，成日威脅我咯。你話老公立走筆錢。佢平時都好浮誇嘅講嘢係咪啊？呢個人。老公佢係咁㗎，離開屋企啊！我想問你，離開你唔理你啊？立走筆錢就唔理你係咪？係。唔係嗱，姐姐咁啦。你走咗幾耐啊？我想問你。佢走咗好耐㗎，你知唔知啊？當初個女嗰陣時。幾耐？幾多個月定係幾多年？乜嘢？唔好提嗰啲唔開心嘅嘢啦，姐姐咁啦。嗱，我俾個建議你啦，搬開，唔好俾呢個男人揾到你先。搬開。我唔知佢喺邊度實發到㗎，唔係佢成日去我外家搞事啊！你知唔知啊？成日去我外家啲人，成日話咧我同佢未扯證啊嘛，係嘛？成日仲拎埋嗰啲啊！你點啱先聽佢講嘢？我問你。嗱，佢揾人去你屋企搞事嘅話咧，你叫你屋企人嗰度報369。報咩啫？阿姐姐，我先同你講嘅，姐姐唔好出聲，姐姐。我記得我曾經你上次上嚟嗰時，我已經俾咗條橋你，我係叫你單方面起乜數離乜分嘅，姐姐。冇錯，點解你唔去起訴佢啊？唔係，你聽我講，姐姐你上次上某某嗰度啊，我唔好講名。嗰時我已經教你提出，你單方面提出去某院。你單方面提出，你提出咗扯咗個證之後，佢再嚟你呢度，你就可以揾369。但係你未扯個證，你係揾唔到369，你知唔知？我講過教過你㗎，姐姐，點解你唔去做咧，姐姐？我講嗰時我教過佢㗎。同埋你點解唔做啊，姐姐？你點解唔做？你講出嚟先啦。冇用嘅，佢成日會嘈，成日攞埋嗰啲，一唔係去我翻工嗰度嘈，一唔係去我唔關事啊！嗱，冇嘈，我成日會嘈啊！你知唔知啊？唔好嘈嗱，一去我做嘢嗰度攞嗰啲大聲公，我開過啦。姐姐，你聽我講，我有去過嗰啲地方，你知唔知？佢攞嗰啲大聲公去，攞啲橫額去，我啲娘家人都怕咗佢啊！明唔明啫？我提出過嘅，你講啊，金吉。喂，你知唔知太太？而家趁你嗰個老公未上嚟，我想講，其實你咁樣係你個老公可以告得你噶。
講咩啫？當初佢不係我啦，係佢對我唔住咋。姐姐佢點解啊？一個女你喺嗰度，點解佢咁對我咧？姐姐，我同你講，而家你老公係可以告你㗎。告咩啫？你唔可以單方面提出，我上次已經叫咗你單方面提出，你驚乜嘢啫你？心姐，我先講句先。姐姐啊，嗱，你老公做得唔啱係佢嘅事，但係你唔可以做得唔啱㗎，你明唔明啊？我點我唔明我錯喺邊度啊？係點解搞到我冇追到女啊？上次勸你單方面提，點解你唔提？我明白個姐姐個心態，我明白。你講啊。但係依家嚟唔嚟係另外一回事。但係嗱，如果換咗我係呢個女人，我都唔會理佢告唔告我。但係個問題，我淨係要離開呢個男人啫。但係豆哥，我叫單方面豆，我叫單方面提出㗎，教咗佢㗎。豆哥，如果你老公離開你，納啲錢離開你，有冇2年啊？我提過啦，我都講過啦，我老公冇啊。唔係，唔好勞氣。佢先離開我1年唔好勞氣，因為你1年幾啊？你話？唔係話離開你1年定2年定10年，同呢啲冇關係。你要備案㗎，姐姐。同埋咧，我想講咧，呢位太太，其實我哋想幫你，我哋同情你，但係你要記住，你而家做緊嘅嘢係真係有咩為咩法㗎？你仲要有埋個 BB 咁。但係你依家有個 BB 咧，其實我都係撐你嘅姐姐。唔係，我都係同情你，我係同情你㗎。你哋有冇對外聲稱係兩公婆？有冇影過婚紗相之類？冇。我一定要生落嚟。佢都未達到呢個咩？但係我而家係叫佢解決佢個婚姻，一定要同佢扯到地先。姐姐，我係撐你。我而家反正你嗰邊咧無論如何我都會生落嚟嘅。反正無論如何我都生。你聽唔明白心姐講嘢，即係佢上次已經勸咗你單方面提啦，你冇提啊嘛。咁而家你面對呢啲問題咧，你第一時間你就要先去提出嚟，你先遞紙，明唔明白？點解你唔單方面去嘅姐姐？我提過有冇用啊？提出我過嚟㗎，提過啊。你喺邊度都提㗎？你自己揾羅單方，唔使，自己去嗰啲打印嗰唔係，自己去嗰啲打印嗰啲地方，佢有晒模板嘅。我講你知，佢有晒模板嘅，即係一般嗰啲影相鋪啊。佢有晒嗰啲模板嘅。佢做唔到㗎，佢唔識。我講你知，阿 Vivian， 你可能即係我提，關鍵我老公佢肯唔肯先得㗎？你睇佢講嘢啦，佢講嘢嗰啲態度，佢講嘢咁樣啊，去咗啦。你聽我講先，姐姐。佢簡直冇辦法，總之佢成日嚟嘈你，成日鬧咁樣，你話啦。佢仲話我而家咩出軌，佢仲話我出軌，我有咗咁我可以點啊？你睇下佢講嘢啦，個把嘴啦，係嘛？嗱，你聽人哋講下先，你聽下人哋講下嘢先啦。我嘅意思係教你，你先去，即係話如果你冇嗰啲即係話你又唔知點做啊，或者唔知去邊度嘅話咧，我教你先去嗰啲發乜嘢或者哥哥仔，你唔好教人啦，我教下你啦，好唔好？近嗰啲地方，佢就有嗰啲專門係幫人哋打印嗰啲乜嘢嘅模板嘅，佢會幫你打埋嘅。咁你提供嗰啲身份證號碼、嗰啲名啊、雙方嘅嗰啲，同埋有冇財產啊之類嗰啲，你就就攞去嗰度，你直接去發乜嘢院嗰度遞交就 OK 啦。咩法啊？真係啊！我呢度有做咩管制啊？唔好坐住，姐姐有用，倒數第一米，一次唔得就第2次就絕對得，明未姐姐？打你老咩？哎呀，真係啊！教人哋老肉係咪？攞好唔好啊？你咁中意食攞俾人哋屌好唔好啊？你咁中意食老肉飯嘅咩？哥哥，阿小燕姐姐，收下把口，收下把口啊！如果唔係以後咧，生仔有冇屎忽啊？你自己覺得咧？講呢啲嘢，我生仔大把屎忽喺度，真係。你而家冇啊嘛？如果佢媽係咁講嘅，狗仔打交，狗仔去做乜嘢咯？唔可以教人哋分妻啊嘛！真係咁教人哋嘅，我教下你啦，我教下你老婆好唔好啊？真係啊！你去教，你去教。咪先講。麻煩你啊，你過嚟啊，過嚟教下我老婆啊。你幾多婚姻咧？好犀利喎！你講俾我知啊，你喺邊度啊？真係。咁人哋都未結婚，點教佢老婆啊？阿大佬。我想你過嚟教啊。金吉仔2個仔㗎。乜嘢啊？金吉仔2個仔㗎啦。阿金吉仔，你到底結咗婚未㗎？你又唔好講我啲嘢啦，講翻呢單嘢先。多謝你770咁啊，好鬼知啊！咁你話佢教你老婆啊？我哋都唔係好男人嚟啦，要2個仔都俾人哋甩咗，係咪？你收聲啦！你停一停，我同你老婆講句。你係咪想打著我啊？姐姐，我再同你講一次。姐姐，我再同你講一次。你去你哋嗰啲地方地嘅發咩援嗰度，你講明嘅情況，佢嗰啲人就會幫你打一份數乜種嗰啲書，跟住你自己拎去某院，唔需要你老公同意。某院就會講俾你聽幾時開，乜嘢停。第一次係唔同意嘅，有個冷靜期，冷靜期過後唔到你老公同唔同意，某院都會批。姐姐，心姐我睇你哦，心姐，
佢呢啲情況唔需要冷靜期嘅，即係話協商嗰啲先有冷靜期嘅。咁佢老公唔同意啊嘛，姐姐就某件一唔係，就係因為唔同意嗰啲先唔使冷靜期，大家同意嗰啲先要冷靜期嘅。嗱，姐姐聽到未？某院一定會幫你，姐姐信唔信我再講一次？我撐你啊，姐姐！咩信啊？我同你講啦，你呢個老虔婆，你唔好搞衰人哋啊！我講你知，我太我唔想講你個老婆，你搞就冇光襯，仲搞我老婆。哥哥，你叫我教你老公點樣勾女啊？真係啊，搞咁多事，我點打先嘅？哥哥呢句話你點可以諗得到出嚟嘅？哥哥，八條字啊！姐姐聽唔聽得明啊？姐姐，阿心姐25歲㗎咋？你仲早啲嘛？姐姐，你聽你把聲啦，我同你老虔婆搞到仲姐姐喎。心姐25歲㗎咋？你最多叫佢妹妹嘅咋？把聲60歲啦，25歲，60歲啦，你點解鬧我都冇所謂㗎，爸。我當我時運高聽唔到鬼叫嘅。姐姐你記得我講喎。你先係鬼啊！爸，多謝你明明，多謝。搞咁多事出嚟，你咪講緊又中意俾人屌啊？仲係點樣啊？呢個哥哥咧，佢口痕啊！呢個哥哥口痕啊，真係口痕。唔係。呢個哥哥冇得撩咖啡，個咖啡杯冇得撩啊！佢係咁嘅，佢發情嘅。點解佢會咁樣嘅咧？會口痕嘅咧？係咪好多男人都係咁樣啊？金吉，即係咧冇呢啲嘢搞嘅時候咧，佢會好口痕咧，成日咧講呢啲西七人啊嗰啲多啲而家走多咁自己點睇啊？阿狗，你係咪咁㗎？係啊，我咁點睇咧？即係成日講埋即係鳩枝啦、孖碌嗰啲嘢咯。唔係嘅，你知唔知啊？小月好似隻貓發情跌咗落去啦，係咪？佢冇地方去啊嘛！姐姐記唔記得嗱？我今次再教你一次啦，姐姐。明唔明啊，姐姐？可以相信我哋，相信我哋聽到啊！我知道。姐姐，你最緊要咧，你要將嗰個離婚嘅原因要寫清楚。佢已經離開屋企1年啦，分居1年，仲有咧，佢納走你啲錢啊，點，你個女病，咁就好快判你離㗎啦，唔使擔心嘅。聽到冇用嘅，姐姐，你要行動啊！係啊，其實呢位姐姐啊，講真啦，我哋全世界都同情你幫緊你，所以你都冷靜啲去聽我哋每一個人講嘅嘢。係啊，你聽唔聽得到嘅啫？其實我聽到啦，我知啦。嗱，你今次真係去做啦，真係行動啦，姐姐。我冇話你錯，我冇睇唔起你，姐姐。我係支持你，我係撐你。就算俾人懟我都係咁講噶啦，姐姐。嗱，你等等我知你平常心。呢個人話咧，我恨咧要揾阿天華止痕，呢句我一定要特寫下。我想問下你，我點解我要恨我就要揾阿天華止痕咧？我想問下，咁奇怪嘅你？邊個問？咁多靚仔我唔揾，我點解係都要揾阿天華嘅咧？咁奇怪嘅你？我都會揾阿天華啦，傻閪嚟。我用戶講嘅。你點解你唔去揾佢咧？你點解你叫我揾佢咧？你不如叫佢，你叫佢勒引你好過啦。點解要叫佢話我去勒引佢咧？呢啲天下咁多靚仔，點解我唔去揾個後生嘅咧？喺用戶980啊，小遠中意就聲喐㗎。俾人 cut 咗落去阿豆，我真係咁啊！佢夠鹹啫，但係我唔想揾個咁流，唔係咁老嘅，唔係啊！我冇講過啊！佢唔夠小鮮肉啫。咁我點解我咁多可以揾？點解一定要揾個年長過自己咁多嘅咧？我貪乜嘢咧？係咪先啊？即係咁講話40分鐘。嗱，姐姐唔講咁多啦，姐姐，我希望你真係行動，攞起發乜嘢律嘅武器保護自己，姐姐。係都要拉阿天華個好有就好火滾嘅喎。姐姐啊，而家我好認真同你講句嗱，你係好可憐，但係你真係做錯咗，因為你發盲，所以咧以後咧你做事咧，你唔好見到人哋做衰嘢，你跟住做衰嘢，咁樣唔得㗎，明唔明白？同埋咧，呢位姐姐啊，我真係想同你講，我哋所有人都知道點解你要同呢個男人一齊，亦都明白嘅，但係喺法理上咧係唔容許。我祝你咧，乜嘢咧？我祝你早日解決，祝你早日解決，真係嘅。如果你早啲聽阿心姐話，早啲去提出，你就唔會今日咁樣。自然嘅事嚟㗎啦，姐姐，我真係諗住咁多人上嚟幫你，你都唔聽，我先再上嚟講聲俾你聽。cut 我，cut 啊！我知啦，唔好講嘢，你唔好講嘢。係啊，有聲啊，死！嗱，明白未啊，姐姐？我知道啦。嗱，今次真係行動啦，姐姐嚇，為你肚個 B，唔好話為你肚個 B。好唔好？送首歌俾你啊！我曾用心愛着你。唔好喊啊！彈槍。休息啦。好啦，落咪啦，小遠，我交代你一句啊，唔好鬧人字先啊！你個喉嚨啊，而家係啊，我想同你講先，姐姐唔好咁聲啊，休息下喉嚨啊，啱啱好翻咋。我明白啊，我播完聽日咧，我又開始休噶啦。你覺得咧，我過咗之後咧，我把聲音係咪好咗啲多啊？係好聽咗好多，清晰咗好多。但係我驚你大聲鬧多兩鬧，我驚又傷到你喉嚨啊！我知道啊，因為咧會不斷咁樣咳。有人話咧，我點解佢過咗呢15日之後咧，半個月之後先至可以講嘢？我咁快嘅，我都講俾你知啦。我揾過一個好出色嘅教授，呢個教授好叻嘅，佢叫做孫偉啊。你可以去。後生又靚仔係嘛？1.7米唔係啊，應該都有40零歲嘅啦，但係好冧嘅真係，唔係40後生嘅，40零歲啱你喎。嚇？ 40零歲啱你喎。佢唔啱，講唔啱佢咧，問題係。
我去查下佢有冇老婆先得㗎。咁應該都有噶咯，算啦，好温柔噶，嗰把聲音真係好温柔噶，真係好温柔噶。我見佢靚仔，我先咩嘅咋？唔好再念念不忘啦！直播間成萬人睇住你啊！係咩？即係我只係咁講嘅啫。其實唔係嘅，佢係一個教授嚟嘅，真係一個教授嚟嘅。我以後我都要進修做翻一個教授先得噶。我考翻個牌係嘛？讀翻間大學係嘛？要讀碩士。幾時翻去見下呢個醫師啊？咁你去大學讀碩士，我交大。